諗埋下一次噶咯。如果喺澳門半島嘅話就，即係今日我唔想去澳門半島嘅，因為到東京小爹哋 OK， 下次食，下次食啊，下次今日就係去氹仔嘅咋，氹仔路環嘅啫。係啊，今日去氹仔路環，下一回咧，下一回就有食西美嘅葡撻，西美葡撻同埋OK 過翻對面，因為我咁啱可以見到嗰個旅遊塔啊，同埋呢個奧林匹克大馬路呢個路牌啦。咁其實再前面呢條街咧，其實就係唔係呢個路嚟，唔係呢條路嚟嘅咁樣。前面呢條路係叫做南京街啊，呢條路係南京街。斜邊嘅就係而家打緊橫行呢條路咧，就叫做奧林匹克大馬路。咁啱呢個 angle 咁啱企正喺呢個旅遊塔嘅中間喎，係嗰個幾靚嘅咁樣，即係中間左右有啲樓。好啊，咁更加好，下次又可以有嘢。可以有個目標，可以有咩地方食乜嘢啦？咁陣間再食嗰個有利新啊，新有利，新以利啊！寫得開未啦？有間葡撻，有間雞蛋仔扎鹽機。佢應該開12點嘅話咧，我食佢第一圍咧，應該會好快有得食嘅。但係而家唔肯定佢開幾多點。咦唔係喎，有咩咁搞笑嘅？我 Google 佢睇佢咧，我間扎鹽記咧，佢開11點嘅喎。咁自由嘅咩？佢哋啲打工仔打得，佢哋啲打工仔或者係咪轉咗個營業時間啊？
佢 Google 話佢開11點嘅，咁可能 Google 錯啦當，佢或者有機會改咗12點開啦。咁而家都就快12點啦，各位，大家都應該準備食飯咁上下啦。吃高蛋的叫他就吃到30了。係喎，已經開始有啲人喺度等緊開門啦噃，我等咗幾分鐘啦，咁我係可以。企定定啊，等佢開，仲係有41蚊咁樣就可以用埋嗰1蚊去。嚇佢鐵閘，開得寫得開未啊？寫得開未啊？你寫得開未啊？唔使做啊！咁啊，應該準時開啩，希望佢。如果等到12點佢冇反應，我就走咯都係。我驚佢無端端線來唔係開12點啊，要開12點半咪大劑。好似有啲反應，有反應，有反應。咁我哋第三位第三名顧客。咁而家睇翻我而家咗1、2、3、4、5，1、2、3、4、5，8個箱未睇。咁直推介人情零售店，望下工業中心。OK 好啊，下次去咧，呢個地方望下咧，望下應該係近住望下山啦。咁嗰個地方咧就喺澳門半島，今日唔去嘅。我睇下先啊，應該係啦，望下應該喺望下山嗰度噶嘛，我估。002美食。好，唔該晒，你好啊，本席。
宋董大廈。今日我嘅行程主要就都會喺晒氹仔路環，係啊，冇錯冇錯。今日係氹仔加路環。係啊，松龍大廈 OK。松龍大廈2期。係啦，望下市仔公園嗰度嚟嘅，好啊好啊。即係而家我有3間嘢要試嘅。東京乜乜乜食豬腦麵，食呢間小食嘢，同埋叫做咩西乜嘢有一個食葡撻嘅。都是鸡蛋仔，我们这有鸡蛋仔。它不是有什么比利时美丽味那个吗？对啊，都是鸡蛋仔。啊，没有蛋挞吗？啊？葡挞也是鸡蛋仔。哦，我第一次这种一个小球一个小球的。对对对对，葡挞鸡蛋仔。然后跟蛋挞，没有蛋挞。哦，没有蛋挞。哦。那就要个比利时的那个什么什么巧克力味的鸡蛋仔。然后要个葡挞。一个葡挞，一个比利时。中時開門12點。你好，你好，我要個葡撻味嘅。葡撻味41。唔該。大概等幾耐㗎？10零分鐘。哇，唔該，10零分鐘後翻嚟啦。咁呢度附近再行多陣啦，咁樣。買咗個啦，咁雖然我覺得係貴，但係都可以玩下嘅咁樣咯。兩個人食嘅話就差唔多，一個人可能會有少少過甜嘅。或者直情咩咧？喺呢個時候去睇一睇埋啲郵箱先啦。等我飛緊嚟，我試味嘅。有食過嘅，我自己都。不過難得第二又係而家經過過咁樣，又可以再食多次啫咁樣啦。要排隊我就唔食㗎啦。如果或者要排太耐嘅話就唔食㗎啦。咁而家我俾完錢可以話等10幾分鐘有啦咁樣。等我幫你飛過嚟，搭直升機，搭直升機 please。玩多2個箱啦，喺度附近。咁陣間唔使咁多手咁，冇乜手腳，咁就費事搞啦陣間。169，好唔該晒。跟住前邊好似仲有一個嘅。埃姆拉街。因為陣間我都唔方便咁多，冇咁多隻手搞啊。
食緊嘢嘅話就唔係㗎，已經夾埋啲郵箱啦，十幾分鐘嘅時間，反正喺度費事等啊，可以趁呢個時候啊睇下郵箱。169，同埋呢隻嘢其實都唔係遇人坐企嘅，佢係企唔到起身嘅，所以頭先咧都好多時都係瞓佢嘅啫。佢個頭重係個身窄咪㗎，隻腳窄。係啊！啲澳門女仔行得咁快，送隻公仔俾你啊！冇走咁快咧。Come on，hey man，走得咁快點追啊？揈下揈下，搖下搖下就我睇牙嘅喺度。162啊！哦，睇下附近有咩行啦，跟住行下公園啦。埃姆拉花城公園。都養咗好多錦鯉嘅。哇！隻烏龜游得幾快喎！呢有烏龜游得咁快，真係一定有古怪嘅。
攞晒嚟做魚蛋。我諗起嗰個咩魚蛋嗰段片，魚蛋粉嗰段片，梁家輝啊，俾嗰啲以前嗰個 KTV 啊，攞咗去拼音，唔係攞咗去配音，攞咗去惡搞。一碗魚蛋粉25蚊，咁50蚊就2碗魚蛋粉。咁如果100蚊可以買到幾多碗魚蛋粉？攞晒去做魚蛋粉。咁大個荷花池竟然有一棵荷花開得咁靚添，仲要成個荷花池啫，有粒冧，但係成個池係得一棵嘅花係開住咗嘅啫。就眼睇個角度，呢個阿婆好犀利咧。隻腳其實攆住咗呢棵樹，呢碌柱後邊嘅應該就冇理由咁好嘅平衡力嘅。拉下啫，就係頭先就係啱啱個角度睇唔到佢下邊嗰隻另一隻腳，而好似凌空坐咗上去上邊咁。
又差唔多啩。而我之前嗰兩位排我前兩位嗰位人士都走開咗啦，已經。咁應該下一個到我嘅。係啊。啱啱嗰啲入去幫襯嗰兩位咧，已經攞咗嘢食啦，仲要打卡先去到。係啦，頭先排我前邊嗰兩個有啱啱到啦，食完嘢啦，下個到我啦應該。入咯。不過有預感咧，食完之後咧又要飲嘅，又要。唔肥死啦！啱啱陣間食完呢個甜到阿媽咁應該。不過啊，陣間應該係食豬扒包喎應該。唔該。小心熱啊！好啊。多謝 follow 啊！多謝 follow 啊！我跟翻人哋打卡方法先。こんにちは，卡咩沙巴，澳門之路。早晨啊，各位，早晨啊，澤多女軍官多，早晨啊，唔係讀 train 嘅喎，train expeditions 啊。咬咗少少邊位啦。係啊，嗰種感覺就係食雞蛋仔嘅感覺，但係裏邊就係變咗燉蛋餡，燉蛋啊，燉蛋嘅餡啊，燉蛋餡嘅雞蛋仔啊。
喺脆嘅，裏邊就係點解？裏邊其實就唔係好似雞蛋仔咁嘅，佢殼咧脆香嘅，但係冇嗰種雞蛋種感覺啦。但係雞蛋仔咁外形就係雞蛋仔咁正，不過咧中意食格仔餅多啲，係格餅或者格仔餅。不過其實自己都傾向係食格仔餅或者好，格仔餅又好，雞蛋仔又好，即係中意食最原本嘅味道嘅。但係好似係呢個雞蛋仔味係咪應該係澳門特別好食啲啦？